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《望向编辑部》嘅节目时段啦。咁啊，今次咧用我许散啦，另外就我哋嘅义德台阳。大家好，好啦，请记得咧帮手拉我哋呢一段片，仲有订阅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咁啊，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。嗱，咁啊，话说咧，即系依家啦，香港地咧真系好多啲好躁动嘅 MMA 咧就出现喎，系咪啊？系、呃，即系系咪天口庆啊？所以啲人好燥咧。咁 <laughs>、嗯、其实就港铁咧、这个冷气啊。 都唔错啦，都好凉噶。其實吓、啊，因為行住呢就會有風添啦。咁啊，再者呢，例如好似巴士嗰啲啊，其實、啊、香港地嘅巴士呢就好舒服呢，都好好坐，都好靚啊，啊又乾淨啊，冷氣呢，你仲可以有嗰個檸檸咧，即係你嘅頭頂啊，咪有個波仔俾你教嘅。係係啊，嚇點咧？係咯，喂，咁樣其實你中意呢，吹大風啲自己又得係嘛，吹弱啲嘅又得，啊吹人哋亦都得係咪？吹埋你啦，唉、哎，你熱得就吹埋俾你啦。嗱、啊、咁樣嘅話呢。 咧咁啊，應該唔會咁燥底噶嘛啊！究竟係點解呢？<是>就好似食咗火藥嗰啲咁樣喎，即係喐下呢就打交嗰啲咁樣嘅吓。嗱咁啊，話說呢一段片呢，就係、是、發生喺港鐵嘅 MMA，咁啊據講呢，就應該係東鐵線嚟嘅。咁就對手呢。 即系边个 VS 边个呢？就系、是、一个着住白色衫嘅青年嗱，咁啊睇佢个造型呢，都有少少啊弱鸡嘅吓，不过我哋就唔可以因为佢瘦呢，就话怀疑佢，甚至乎觉得佢唔打得嘅。咁啊另一个呢，就真系黑白大战啦吓，呢排咪好中意睇咩黑白大厨啊？而家大家系咪、uh, 啊？啊系啊，Netflix 嗰啲系啊，依家呢个就犀利啦吓，黑白大战，咁啊黑衣大叔呢，oh. 就同佢喺度嘈咯，哇喺咁其实就嘈咗阵。 噶啦吓，我唔知点解喎呢啲。 网民咧，甚至乎去到连登仔啊，诶、欸、反而唔系支持翻啲后生仔啲窄窄啲，髮髮啊、即系个白衫其实窄窄咁嘅款噶嘛，就是、反而支持翻个阿叔哦，系咩？点解啊？咩、啊、原因啊？嗱、啊，你都知啦，啲连登仔就好威憎啲咩废佬啊，咩成噶嘛，即系好憎呢啲诶废废大叔啲咁样噶嘛，咁就见呢个大叔咧就大闹，啊系咪好 X 打得啊？吓、啊、，X 啊，我唔打 X 得得啊？点点点点点，跟住系咁打打啦。<laughs> <laughs> 啊抽啊抽啊，好抽啊，定点样噶？呢、這个阿叔呢，讲嘢有啲跳掣嘅吓，其实佢思路呢都，都、啊、系，或者甚至乎个思绪咧相当之混乱嘅。嗱、啊，佢说时迟那时快啊，就行埋去嘅时候呢，就一个穿心腿，即系冷不防呢，呢位后生仔呢，就一嘢就中咗个穿心腿啦。哇，佢、哎、啊并 b 一声。 略位呢就馬步一沉，冚到啊嗰、那個車門啦嚇，嘣、啊、一少少嗱諗住射開個道力，哇點知呢？説時遲那時快，阿叔呢嘅連環拳。 就入去中路啊！台陽點睇啊？犀利喎呢下阿叔咁，通常咧啲阿叔嘈起上嚟都係得把口咩咩咩咩，得得鬥大聲嘅啫。喂，呢個係真係禮真喎，咁啊講得出做得到叫做所以而且都幾狠個出手係嚇。連登仔，所以就點解一字叫好咧？就係咁解啦吓，即係唔好好似嗰啲誒廢老廢叔嗰啲咁樣咧，得個講字嚇粗口爛舌係啊！啊打打我以前好好打。 呢个咧真系示范咧佢嘅连环穿心拳啊，穿心腿加穿心拳啊，即系连环拳系咁去心口连中，猫拳啊？定点呢个系嗰啲诶直冲拳啊？冲直拳系嘛？红拳里面嘅冲直拳啊，好似系似咩？唔似我觉得猫拳啊打猫拳啊，啊系啊，打得好快好嘅，好快啊呢个啊嗱，我谂起码一秒之内起码打咗三拳啊，嘣嘣嘣就中咗。

哇，咁啊已经啊唔掂啦吓，唉，不过個呢个僆仔咧又系弱鸡嘅嗱，咁啊跟住阿叔咧就地下咧就立咗阿僆仔盒嘢咧，就一嘢咧就啊掟翻过去。啊哎呀，唔好掟，做乜掟我啲嘢啊啲咁样啦吓、啊、唉，不过又系衰嘅，啊位呢位僆仔咧似乎你就系、是、诶、啊、挑衅阿叔先喎，我估计我,我都认为系嚇，佢、啊、系应该就系挑衅阿叔啦，唔知讲嗰啲乜啦。但系我哋而家净系睇到佢哋打交，你好难判断究竟。 thing.

啲咁样啦嚇，不過幾得意喎！即係依家咧，我哋見到啊，大家咧嗰啲對答裡面啊，就真係好興要去出手切磋一下喎。因為我哋係聽到呢個年輕男啦嚇，呢個扎扎咧白色衫呢個咧就嗌咗一句打交咯，打交。你講嘅呀，有時有啲人好戇居嘅，你自己都未準備好，你就得把口好啦。而家真係打你咪即刻就揼到瞓低咯，係嘛？我覺得佢呢個僆仔咧，佢自己真係都冇遇到。 要打嘅就谂住大大声声可以喝得停对方，但系细估唔到呢个阿叔啊，即刻就嚟真咯，而且系佢系冇避到啊！佢个头咧中咗好几拳，一二三四四拳,拳啊，好短时间中咗。漏咗一拳啊，系啊，吓、啊啊啊、其实就又拳又指又又啄又成定点样噶啦吓，哇喺劲啊啊！嗯 嗱，我哋其实见到呢个僆仔咧，其实只不过一句疑问句，大哥咯吓，即系佢发出一个咁嘅疑问。嗱、啊，阿叔咧都未讲好压嗰啲咁样啦吓、啊，就先声夺人啦，即系走埋去嘅时候咧，可能你啊以为佢咧距离你仲有一丈咁远嘅时候，突然间就一脚穿心腿，哇喂，阿、啊、叔啊，好耐冇拉筋嘅，如果佢再拉高啲啊，啊，好似我咁上下踢得高啊，兜头点知点再快啲啊，已经打到佢块面啦，已经吓。啊 咁我 <laughs> 再講翻啦，即係可能個僆仔咧諗住，喂、那個叔唔會真係喐手嘅。 系咪先？公众地方喐手，系嘛？嗱，正所谓嗰句咩啊？诶<的>，打输咧就入厂吓，阿赢咧就入监仓啊嘛。系 <laughs>，唔知佢哋而家点咧？嗱<是吧> <laughs>，就明嗱，我相信个僆仔唔使诶入厂嘅，但系阿叔使唔使入监仓咧？依家冇下文啊，最惨就系、是，我好想知佢两个后续情况系点样。因为我哋见到阿叔咧，佢系得佢打過个僆仔啊嘛。其实个僆仔还冇毫无还击之力啊。 喂！你如果你系根本都唔打得嘅，你唔好大大声啊嘛，系咪先啊？其实如果你要话想要打交，你系你要有啲准备，系咪先？你系明天系冇准备，得把口嘅声大大，人哋礼真嘅时候咪俾人揼到猪头咁咯。所以有时讲嘢系小心啊，系嘛？嗱<吧>、啊，另一方面又得意，你见佢咧俾人揼完之后咧。 佢好似冇嘢噶嘛，继续喺度玩手机。佢扮嘢啫嘛，系啊，不失大戏啊嘛，要想扮出晒嘢咯。其实好惊、啊、动。佢 <laughs> 都襟打都够够挨得啊吓，<laughs> 所以啊，啲<吧>人都话啦，吓就话。 阿叔咧个身形啊，已经赢咗九成，咁啊马步亦都企得相当之稳吓，亦、啊、都<算>人都有话咯吓，啊、哇、這個、呢个后生真系废到咧吓，又叫人打，俾人执几拳之后咧就即刻收咗旗吓，啊啊、不过、啊、最犀利咧，我觉得反而系中间隔开佢哋嗰位阿哥,哥啊吓，嗱呢啲真系见义勇为啊呢啲，好嘅系啦，冇错吓，系，唉不过就麻烦啦吓，即系个社会咧，即系大家就咁躁动啦，可能亦都见得多呢啲 MMA 嗰啲咧。嗯 系嘛？<laughs> 是不甘后人啊，系啊，即系系咪而家吹起个自由搏击嘅风气咧？系 MMA 其实系咪睇睇嚟咧喺香港都越嚟越有市场，系嘛？可以开翻几间拳馆专系玩下 MMA 都好，等啲人可以夹到。 系啦，綜合格鬥冇錯，咁玩下咁可以切磋下啦，係咪？有啲有足夠嘅保護嚟到去，真係咁樣去玩下，我覺得都係有益身心嘅。<laughs> 不過好似呢種咁樣嘅喺街頭度毆鬥咧，就犯法啦，係嘛？ 要小心啦，嗱或者咧可以有一啲嘅认证咧，即系好似诶资历架构啲咁样啊。你考咗某一个诶 MMA 嘅 level 之后咧，你就有个星章嘅可以挂起身嘅。咁人哋见到你，哇系，哇你去到银星噶咯，嗯、猛料喎，就唔敢喐你咯，系咪 <laughs> <吧>？」哦，你不过我据我自己所知嘅 MMA 就冇话呢啲咁样嘅屌数级数嘅。香港可以整呢啲啊，即系整呢种咁样嘅认证啊，系即系资历架。 球种咁样咯，不过你 MMA 其实就混合好多种嘅格斗术嘅混合格斗嚟噶嘛，咁其实就杂不楞乜嘢都要学啲咁咯。系<的>，咁、啊、其实就因为咁杂不楞，我觉得都系啱嘅。如果香港可以真系自己创，即系创咗一个制度出嚟嚟到去训做呢啲训练，咁<的>我相信咧就唔系成日得啊，成日打拳得啊，曹星如得一个啊，将来可能多啲综合格斗嘅明星出嚟仲好啦，系嘛？嗱 <laughs>、啊，直头啦，可以做咩旅游项目嚟嘅呢个？ you oh. 好 <laughs> 啊！知点解啊？就系咧，大家见到喂好过瘾喎！<laughs> 我哋整啲场景出嚟，就系、是、港铁模拟场景啊，同埋九巴，<二>跟住咧就喺里面咧就喺度教授呢个 MMA，或者教授呢个咏春，哦哦、即系点样喺巴士嗰条窄巷嗰度咧可以啊施展到呢个咏春啊！即系左右两边踩住嗰啲凳柄咧，就嚟一个二字钳羊马，哇！咁啊犀利啊！吓系咪啊？我哋谂起都好睇啊！唔同格斗场景啊，仲有天台啦，以前 六十年代好兴喺天台诶搏斗嘅、哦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啊、这、呢个已经好耐冇见啦，喺天台即系旺角闹市嗰啲唐楼天台嗰度打，呢啲场景都可以攞翻出嚟啊，系嘛？即系依家就可以喺港铁啊 <laughs>，或者诶即系整呢啲场景出嚟咧，就俾大家喺度接受训练咯。即系好似有啲体验班啊，即系香港你你见得到哇好犀利，但系现实你唔得噶嘛，会俾人拉噶嘛。咪就系咯。咁啊不如咁咯，我哋俾钱嚟喺度上堂、啊、或者睇、啊。 呢种旅游嗰啲嗱，旅快高啦，可以试一试 <laughs> 可以啊<的>，就<嗎>即系等啲 <laughs> 再诶中意玩呢啲玩下诶自由搏击嘅人嚟到去试下喺唔同场景度搏斗，即系唔使成日咁闷啊！攞嚟睇 MMA 咧，咪成日喺个八角笼度嘅，其实我觉得好鬼闷嘅。换下唔同场景，好似去打街霸咁，有唔同场景，咁咪仲过瘾。<laughs> 即系可以试一试咯，再叫诶张家辉嚟剪彩啊，系嘛 <laughs> <laughs>？啊彭于晏啊，即系嗰啲咧成集。 啊，咁啊出翻晒嚟咯！九龙城寨个背景都得啊，唔好嘥啊嘛！嗰、啊啊、个九龙城寨嗰个拍戏嗰个戏棚，攞翻晒出嚟，咁啊摆喺度咯，又可以攞嚟做综合格斗啦！嗱 <laughs>、啊，仲有啊，嗱，依家咧点解诶大家会咁燥底咧？我唔知点解，我见到有一单咁嘅嘢咧，我都觉得好燥啊！嗱、啊，大家咧望、啊、一望啦。 就系画面啊呢一单呢，喂呢啲咁嘅单车嗱，俗啲讲句单车佬吓、啊，你呢就压住条路，系咪先？哦呢、这个真系陷阱，我又去，我都我都想扯佢落嚟。我好鬼慢嘅大佬，你顶住成架巴士，巴士咁多,多个乘客，你系阻住晒几多个乘客嘅时间啊？系嘛，即系佢一架车又踩得过瘾啫。但系你咁样阻住架巴士呢，就真系好冇公德心咯。嗱、啊，见到啲网民都大嗌啦吓，其实。 单车佬就唔好揿 X 街啦，人人都系得二十四小时。<laughs> 你放假有时间踩单车，人哋啊都想早啲翻屋企噶。嗱，因为佢系上紧车，咁佢应该就教咗诶、呃，都算系叫低波噶啦。喂，好心你啦，着到成身战衣架车，又好似好劲嗰啲咁样。你一系就再 <laughs> 即系再教一教，<laughs> 即系嗰个齿轮啊，即系后齿轮咧就教大饼啲，系嘛？咁<嗎>等你。 你自己咧就踩密多几下，咁啊嚼嚼嚼嚼嚼，咁啊上咗就算咯。再唔系咧就压起你个啰柚。跟住咧你就嗰啲叫咩诶，企住嚟踩，咁你咪够力啲，咪、哦、会叫快啲咯，系咪？咁你就頂<是>啊顶住咗成条路嗱，因为单程线啊嘛，系咪先？即系单程嘅。咁、嗯嗯、我喂，咁我又又唯有叫佢喺你后面等你喎、哎。诶，佢仲好似冇反应咁喎。慢慢啊，仲喺度慢慢踩，好似好自由喎。喂，你冇理由唔知后面有架巴士系嘛？你咪吓人憎咯。佢梗系知啦，冇可能唔知嘅。啊 但系佢咁样做咧，明就系凸现出有啲人真系好鬼自私，顶住晒成车人。你起码你都应该要靠去左边少少咁让架巴士过咗，你咪算咯。又唔系嘅，喺呢度咁踩踩踩踩，哇！即系我见到咧，如果换作系我系架巴士入边咧，我可能真系我佢啊喂，快啲行啦，阻住晒咁，可能 <laughs> 喝佢咯，我喺车上面。嗱 <laughs>，不过就难少少，因为依家咧呢、这个年。 年代啲巴士咧就有冷气，嗰啲热狗巴咧就冇噶嘛。嗱<的>，一系就靠司机咧就拨爆佢。如果唔系咧，我哋喺架巴士里面咧嗌破喉咙咧都冇用噶啦。好贱格嘅、啊、有啲人，你越拨佢，佢越开得越慢噶。使以就系呢啲大爷你好鬼烦噶。你踩单车呢啲 <laughs> <laughs> 叫路权 L, <laughs> 路<拳> L 啊？路权 L 系啊？喂，单车啊都有权使用呢啲公路噶。嗱，但系高速公路唔得啦吓。咁啊呢啲诶有权使用呢啲马路。 家喂，但你阻住晒人哋成条路啊嘛，系咪啊？嗱，当然啦，架<是>巴士咧双白线嚟噶，佢又唔能够叫切过去。我见到咧，啊架<行>巴士龟速咁样陪佢一齐喺度行咧，哇，好辛苦！揸巴士嗰啲辛苦，因为咧你要轻轻咁样俾住个油门，<吧>你又唔能够俾得太少，系咪？又惊拖伤架车定点、oh. 样啦？你咁样咧就好嗨人憎噶吓。喂，呢啲人渣败类咧，我见到啊喺网上闹到只狗咁嘛，又唔好怪啲人咧，即系点解咁嘈？ 底嘅，即系如果你、哦、你系你见到咁啊，哦、我都嘈啦，系咪啊？我、哦、就系嘈噶，你啊就系、是、有啲人好鬼自私咯，一个又系咁，两个又咁。其实佢咁样踩法咧，系好应该靠埋一边比架巴士过先嘅。啲其实佢落地咁将架单车推上行人路，咁咪比架巴士过咯，又唔会阻佢好多时间嘅。啊唔系嘅就系、是、好似好似散步咁样，你咪黑人憎啦、啊，即系。 佢明知噶，喂点啊？啊我有路权啦，吹呀、啊，系咪先？嗱，仲有啊，有啲人咧就玩呢啲 r o w bike 啊，啊即系佢哋嗰个揩人憎之处咩？我哋个我车啊好贵嘅，唔好嗨到我添啊，个 k 啊你都有排赔啊，<laughs> 巴士佬吓、啊，即系你到时又要公司赔。咩？保险噶。啊，报警啊吓，啊写翻你个 file 啊，觉得揩到我，即系佢会觉得咧，你成架巴士咁大格喎，喂，我踩咗个单车咁细格。吓、啊，喂。喂 我就真係仲衰過電單車喎，人包鐵喎，你成下掂到我咧咁樣嘅嚇，係、哎、啦。嗯、不過好多人都講嘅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大把呢啲叫自私 L，即係我都覺得真係好自私啊、哎！自私精嚟嘅，真係你咁樣玩法咧，你咪～ 搞到見到啲人就踩單車就好鬼憎咯！你睇好似佢咁咁樣踩法喎，壓下壓下咁樣嘅咩、啊啊啊、人嚟嘅呢啲？不過佢到最後都有踩上呢個行人路等嘅。係<是>，哎、<呀>不過太耐啦已經就係 <laughs> 咯，啲咁嘅人真係不知所謂到死啊！咁樣踩法以後唔好踩，應該應該我覺得單車都應該要有一抄牌先得。哇！邊個咁樣阻街咧就俾張告票佢㗎啱嘅呢啲咁嘅人。<laughs> 都好惨嘅，因为佢又冇车牌，又冇登记，好<是>难去惩治呢啲人啊！吓。 嗱咁、嗯、好啦，咁啊希望咧大家咧就一人一步啊，少啲爭拗或者咧顧己及人就唔好咁自私，咁啊人人咧就過得開心啲咧，就正能量就多啲，亦都冇咁猛，亦都冇咁燥啊吓，好嘛？啱啊，冇錯。係即係我發覺咧，係即係太少同理心啦嚇、啊，或者咧個人自私啦，或者影響到其他人啦，咁、啊嗯、個社會咧就個氛圍咧就會越嚟越更加多人係咁，喂我都咁自私，咪即係嗰個人都咁自私啊，我仲要就佢嘅話，咁我咪好蝕底，咁我都自私咯。 咁啊，个个都系咁样嘅话呢个社会咧就会越嚟越倾向于咁样噶啦吓，或者呢三句唔系就打咗先咯，咁样、哎、或者诶都系 MMA 啫嘛，咁啊 MMA 完就冇事嘅或者点样嘅，咁个气氛就唔系咁好啦吓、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呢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谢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